喂，大家好，咁好開心大家再見面啦。都有一段時間咧冇拍到片咧放上嚟啦。點解咧？如果識我嘅朋友可能都知啦，即係公司有啲變動啦嚇，職位上都有啲變動啊，令到咧忙咗好多，所以咧公事上咧都要 allocate 翻啲時間上去，所以咧 weekend 嘅時間咧，有時想休息下，陪屋企人啊咁樣，所以咧就懶咗少少啦。希望我而家 catch up 翻個進度。好，今日我講啲咩咧？今日講 Excel 嘅 automation。Excel automation 好神秘啊！究竟係啲咩咧？我哋一齊去睇一睇，好唔好？哇，好啦，咁咩叫 Excel 嘅 automation 咧？我諗大家咧唔陌生啊，對 Excel 係咪？喺你工作裏邊咧，我亦都相信咧，經常會用到 Excel 嘅，好多時間會用到 Excel 係咪？我呢度有一個好簡單嘅 Excel 嘅表啦，係咪？你見到有 column 有 row 代表住唔同嘅 information。好啦，我點樣可以令到我而家要做一樣嘢，就係將呢啲咁嘅 Excel 嘅 information 咧，自動咁樣咧，將佢咧 update 喺一個 website 上邊啊。點做咧？咁一陣再講。呢啲我哋就為之 Excel 嘅 automation 啦。喺 AA 嘅 solution A2019 裏邊咧，做 Excel 嘅 automation 咧有3個方法嘅。第一個方法咧就係叫 Excel， 應該話有3種唔同嘅 command 你可以利用嘅。第一種就係 Excel Basic， 仲有一種叫 Excel Advanced， 最後一個就係 Excel 365啦嚇，或者叫 Office 365。逐個講。Excel Basic 嘅咧就係講其實咧 even 咧喺你個 desktop 上邊咧，喺你個電腦上面冇 Excel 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咧，呢個機械人咧都可以做到 automation 嘅喎。所以我哋就可以利用一個叫 Excel Basic 嘅 command 咧去做啦。所以你見到咧，我呢度都寫咗啦。Excel 如果你用 Excel Basic 嘅話咧，其實係你唔需要咧有 Excel 咧 install 咗喺呢個 device 上邊，你都可以做到啲 automation 嘅。而且佢係喺個背景裏邊行嘅，就唔會打開你嘅 Excel application， 因為都打唔開，因為你冇裝，係咪？呢個就係 Excel Basic。好啦，去到 Excel Advanced 喺中間呢個，當然叫得 Advanced，即係多啲嘢用啦。相對地都要多咗要求嘅嚇。如果你要用 Excel Advanced 嘅時候咧，你係需要有 Microsoft 嘅 Excel install 喺呢個 desktop 上邊，呢個電腦上邊，我哋先可以用到 Excel Advanced 嘅一啲 features 嘅。當然比較 Basic 同 Advanced 個名都睇得出㗎啦，係咪 ？Basic 咧俾到你嘅 command 係比較少嘅 ，Advanced 係比較多嘅。一陣喺我哋嘅示範裏邊，我會俾大家睇一睇咧，究竟佢多咗啲乜少咗啲乜啦。當然真係好多。所以你會見到咧，即係 Advanced 會多啲啦 ，Basic 會少啲啦。而且我哋都 support 咧有一個叫做 Excel 365啦，或者叫做 Office 365啦。應該點講咧？其實喺 Office 365裏邊，如果你係一個 Office 365嘅 subscriber 咧，其實Office 365提供咗一個 tools 俾你，其實就係叫 Excel Online，OK，就係話透過你嘅 browser 可以去處理到啲 Excel file， 就好似 as if 你喺個desktop 上面用嗰個 Excel 咁。當然啦 ，Excel Online 個 command 即係 Office 365嘅 Excel Online 同埋 Excel Application 當中都會有啲 function 上嘅差異啦。同你喺我哋個automation A2019個 tools 裏邊咧，嗰個Office 365 Excel Online 嗰啲 command set 咧同 Advanced 咧都係會有少少嘅差別嘅。OK，今日我就會講一講 Basic 先。好啦，我今日想做啲乜嘢嘢咧？呢個今日寫呢個機械人咧就做一樣嘢嚇，就係做 Excel Automation 啦。點 automate 啲咩嘢咧？大家喺個熒幕嘅左手邊咧，見到有個 Excel file， 好 typical 嘅 Excel file 係咪？有row 啦，有 column 啦，代表緊唔同嘅 information 啦。我而家假設呢個 Excel file 咧就係代表我有一個customer 嘅一個record 咁樣。熒幕嘅右手邊就係一個 web page 嚟嘅。當然喺我呢個示範裏邊係一個 web page， 好簡單嘅 web page。喺你嘅情況裏邊咧，
可能係一個 application 啦，可以係一個 application 啦，可以係一個 web 嘅 application 啦。No matter what 啊，咁你自己可以去想像，可能係一個 ERP，可能係一啲等等sales admin 嘅 tools 咁樣去做。咁我就希望咧喺呢個 Excel 裏邊咧，一條 record 逐條將呢啲咁嘅 information 填上去，填完按呢個 register 呢個button， 按完之後咧，我就要喺個 Excel 度咧 update 翻佢嘅 status， 做完啦，係咪？呢隻 record 我已經係處理咗啦，咁我就 mark 翻一個字，譬如叫做 complete 或者叫 register， 然後 save 同埋 close 呢個 file。咁之後更加之後嘅嘢可以再做。好啦，今日我做嘅嘢就係咁簡單。OK， 好啦，大家又見到呢個畫面啦。咁我哋去 show 翻一個好啲嘅畫面出嚟。大家應該見過呢個啦，係咪？咁我哋要做一個 robot。其實咧喺我之前嘅片裏邊咧，都講咗啲好 basic 嘅即係一啲技巧嘅。咁今日我哋會用到好多呢啲咁嘅技巧嘅。好啦，咁樣 anyway， 首先我要做個 automation， 我要去 create 一個 robot 先啦，係咪？咁呢個叫 Excel automation，alright？ 咁我撳 create，OK， 我收埋呢個先，唔好收埋咁樣嗰啲，擺喺中間睇 ，OK？ 咁我哋要頭先我喺個 PowerPoint 度咧介紹咗，其實我哋有即係 A2019呢個 tools 裏邊有3種Excel automation 嘅package， 係咪？第一個就係 Excel Basic 或者講緊呢個先啦。Excel Basic 你見到大概有10零個嘅 functions 你可以用嘅，係咪？頭先呢個 PowerPoint 中間嗰個就 Excel Advanced， 你見到哇多咗好多嘢，係咪？都有我諗呢度都40-50個 command。咁其實當然啦。咁 basic 個 requirement 就係唔需要你安裝個Excel 嘅 application 喺呢部機度 ，advanced 就需要啦。咁其實喺好多時候咧，我哋喺 real life 咧面對好多客戶咧，其實佢哋都未必每一台機都會有裝你 Excel 喺度嘅。咁所以我哋亦都即係點解喺做呢啲 automation 嘅時候，我哋都要有個方法去做，就係透過呢個 Excel Basic。而 Excel Basic 就我今日會講嘅。咁介紹埋最後一個就係 Office 365嘅 Excel 啦。咁你見到呢度其實都有好多 command 㗎。OK， 咁但係就唔係完全 exactly the same 嗰個 Excel Advanced 嗰度嘅。OK， 好啦，我想講多少少嘢先 ，before 我哋要 go into it。我想講咧，其實咧呢個叫 step 嘅東西step 咧其實係令到我哋寫 board 嘅時候咧，佢比較清晰啲去 present 翻出嚟咧，究竟我哋每一步係做啲乜嘢嘢嘅。For example 喺我今日呢度，我拉過嚟用先。我第一步我哋要做嘅就係譬如話 open 嗰個 website 啦，頭先嗰個 website 同埋 open 嗰個 Excel 啦 ，open Excel and website 啦，係咪？打錯字添 ，Excel website。好啦，咁我打開咗之後咧，我跟住要做啲乜嘢嘢咧？係咪？我就要 read 裏邊啲 record 咯喎。OK， read 完 record 我要去做啲咩？我要將啲 record 咧一條一條咁樣填入去頭先個 web page 度，係咪 fill in information to app。OK， 咁到最後咁我就都唔係最後咁，跟住然後咧我哋就要 update 個 status on Excel 啦，係咪？然後最後一個步驟啦，就係 save and close 個 Excel 啦，係咪？因為我哋做完啦喎，咁我哋要 save and close。好，咁樣咧就俾咗一個好簡單嘅concept 嚟。其實喺呢個 board 裏邊咧，原來我哋有5個步驟會做嘅，咁你就容易啲去 follow， 同埋容易啲去寫嘅時候，你自己會有個比較清晰嘅一個 logic。好啦，咁第一件事 ，OK， 咁我哋去open 一個 Excel 同埋 open 一個 website 咁首先我哋咧，今日我哋講 Excel Basic 啦，咁我哋去 Excel Basic 呢度，咁你會咧見到咧，其實有好多個 command 嘅。咁當然今日我唔會用晒所有 command 嘅，因為可能要你自己花啲時間去睇啦。咁譬如話我要開一個 file， 但係 open 咧係必須要嘅。OK， 你做任何之後嘅動作咧，都必須要 open 咗個 file 先嘅。OK， 咁好，咁我 open 啦，咁呢度就揀翻個 file 啦，咁我就將咧頭先呢個 file 咧
擺咗喺 CTEM 裏邊嘅。CTEM 叫 My Customer 嘅一個 file。OK， 好啦，咁你見到 Open 呢度會有啲咩？有個叫 Session Name。OK，File Path 就係啱啱我提供㗎啦。如果你個 file， 你個 Excel file 裏邊係有 multiple worksheet， 而你需要指定其中一個咧，你可以喺度做，否則佢就會係 default sheet 1，OK， 或者係第一個 page。跟住你 open 呢個 file， 呢個 Excel file 嘅時候係乜嘢 mode？OK， 你可以係 read only mode， 但係今日我哋咧一定係 read write 嘅，因為我讀完個 Excel file 之後填完啲 information， 我要 update 翻個 file， 係咪？咁所以一定 read write。咁另外就係如果假設呢個 file 咧有password protect 嘅，咁你亦都可以提供個 password protect 個 password 喺度，令到佢可以開到個 file 嘅。OK， 咁最後呢個啦，究竟呢個Excel record 裏邊第一行係咪一個 header 嚟嘅 ？OK， 咁喺我哋呢個 case 第一行係一個 header 嚟，我哋必須要 click。點解咧？你 click 咗之後咧，其實佢就唔會讀第一行嘅，一陣嚇，咁佢由第二行開始讀。OK， 咁都有啲限制嘅，譬如話你要 delete 一啲 column 嘅時候咧，其實咧如果你 tick 咗呢個 header 咧，你係 delete 唔到嘅，因為佢 protect 咗你第一行。好啦。咁樣 open 另外一樣嘢，我要 open 個 website 喎，咁我呢度試下個 website， 點解我成日都打錯字嘅 website 係啦 launch，OK， 咁我 launch 個 website， 我而家由於時間關係已經打開咗啦，係咪？我將佢 copy 過嚟啦。嗱呢度咧 launch 個 website 嘅時候咧，又要小心咯。我會強烈建議咧，你唔好select呢個 default browser 嘅選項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好多時我哋做 automation 嘅時候咧，我哋自己做咗個 robot 出嚟。假設如果我係一個開發嘅人，我自己做咗個 robot 出嚟，我呢個 robot 可能會俾其他人去用㗎，係咪？我嘅 default browser 同佢嘅 default browser 咧係好有機會會唔同啊，係咪？咁如果有機會會唔同，出嚟嘅 behavior 咧有機會亦都會有唔同。咁所以 that's why 咧，通常咧喺我嘅建議裏邊咧，我就會指定咗個default browser 嘅，即係指定一個 browser 嘅。咁喺呢個 case，我哋可以利用譬如話IE 啊，好冇？因為我而家用緊 Chrome 嚟寫，我方便大家睇到用呢個 IE 啦。好啦，咁我哋咧就頭先咧 open 咗 Excel file 啦 ，open 咗個 website 啦，跟住我哋去攞啲 data 出嚟。其實我哋攞 data 出嚟咧有兩個方法去做嘅，兩個方法去做嘅。咁係咩兩個方法咧？我哋去翻呢個 Excel Basic 呢一格，你可以將所有嘅 cell，OK， 裏邊嘅 content 攞晒出嚟 ，OK， 我拉一個出嚟俾大家睇下先。Get multiple cells， 你可以將呢啲咁樣嘅成個 Excel file 嘅 data 攞出嚟，擺喺一個叫 table 嘅 variable 裏邊。咩叫 table variable 啊？之前教過噶啦 ，OK， 睇翻我其他片。跟住然後我哋咧攞住呢個咁嘅 table variable 咧，我哋就可以利用另外一個 command 叫 data table 嘅咧去做 manipulation 啦，攞裏邊嘅 value 出嚟 set 個 value 等等等等等等 ，OK。但係今日咧，所以咧我就唔想用呢個方法，我想用一個更加簡單嘅方法。我跳咗呢步佢先，收埋佢，就係用一個叫 loop 嘅東西 ，loop L-O-O-P loop，OK。loop 喺我其他嘅 tutorial 都有講過 ，loop 我哋係一個循環嚟嘅，循環可以做啲咩嘢嚟嘅咧？可以睇一睇 iterator 呢度，我哋呢個 loop 咧可以做到啲咩？譬如話，我喺一個CSV file 裏邊嘅每一行，我可以讀出嚟啦。呢個 table 裏邊我可以讀到每一行出嚟啦。咁呢個就係頭先我講嘅第一個方法啦。甚至乎一啲 database 啦，其他嘅email mailbox 嘅 email 啦，或者喺我哋今日會講嘅就係 Excel Basic for each row in a worksheet。OK， 我咁攞咗先。咁你會見到啦 ，for each row in worksheet， 佢會問你攞個 section name， 個 section name 係點嚟嘅咧？就係我哋頭先喺第一個command 度俾佢嘅 section name 啦。咁我哋去翻呢個度 ，section name 就係 default 啦。loop through 啲咩嘢咧？我 loop through all rows，
即係話所有嘅行 OK， 然後我將佢每一次讀嘅每一行咧 assign 去一個叫 record 嘅 variable 度。咁我而家係冇嘅，咁我就 create 出嚟。record 係啲咩嘢啊？記唔記得啊？係啊，就係一個好似一個 list 咁，但係每一個element 喺裏邊咧都可以有唔同嘅 data type 嘅。OK， 咁我而家 define 一個 variable 叫 record 喺度。OK， 一個 loop 裏邊好啦，每行一次我要做一樣嘢，我要做啲乜嘢嘢咧？我要就係做打開個喺嗰個 website 上邊填格仔，係咪？咁而家咧，我哋就會用另外一個方法咧，就叫 recorder。OK， 喺我之前嘅 tutorial 裏邊都講過噶啦。咩叫 recorder？recorder 可以係呢個 button， 或者喺呢度咧，你會揾到個叫 recorder 嘅東西嘅。但係小心留意喎。而家喺我呢個 file 裏，喺我呢個機械人裏邊咧，我係未 launch 呢個 website 出嚟嘅，所以我而家去 record 咧，我係根本冇呢個冇呢個視窗打開咗嘅。所以咧，不如我哋而家 run 一次先，係啦。基本上我哋咩都冇做，除咗就係打開個 file 同埋打開個IE 係啦，打開呢個 page。好啦，我有呢個 page 之後咧，我而家就去做一個 recording 啦。我將呢個 recorder 拉落嚟 ，OK， 然後我去選 refresh 下先，去選擇頭先我哋呢個 IE 打開咗嘅 application 嘅 page， 然後 capture object。嗱，呢啲我之前做過晒㗎啦。如果大家咧真係唔記得咗係點樣咧，就要 revisit 翻啊。咁我喺第一個格仔度 click 咗佢，咁佢知道呢個格仔係一個 text box 啦。呢個格仔其實係個 first name 啦，咁當然有其他嘅 property 嘅，咁我呢度唔講啦。咁喺呢個 recorder 裏邊，我哋 capture 咗一個 text box， 我哋可以做到啲咩嘢咧？就係呢個 action 啦。OK， 由於呢個係一個 text box， 咁所以個 action 咧，我就可以 set text， 即係話將一啲 text 放入去呢個格仔度啦。咁好啦，我放啲乜嘢入去咧？咁其實你可以模擬個 keystroke 嘅。咁而家喺我哋呢個 example 裏邊咧，我哋係讀咗一個 Excel file 嘅，讀咗一個 Excel file 嘅，讀緊一個 Excel file 啦。咁呢個每一個 Excel file 咧，我哋裝咗個 record 裏邊嘅。OK， 咁個 record contain 咗啲咩嘢咧？咁你可以打開 Excel 睇一睇。其實 record 咧就係呢度咧每一條啦。我去翻呢度每讀一次咧，佢就行一條 record。咁即係話，我每讀一次咧，我就會知道個 first name 啦、last name 啦、company name 等等等等等。咁我就將呢個 value first name 擺翻喺個 first name 嘅呢個 web page 嘅格仔度。咁所以我呢度咧可以揀一個 variable 啦，撳呢個 X 呢個掣啦，選擇翻頭先我哋嗰個 record。OK， 個 record 裏邊就裝咗啲咩嘢咧？頭先我哋 open 個 Excel， 佢知道佢每一個 column name 係咪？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將呢個 column name 咧 copy 擺落去啦。當然你可以用 index 係啦，但係 column name 咧就會有一個方便咯，因為你如果假設你嗰個 Excel file 咧，你調轉咗個第一個 column 同 A column 同 B column 可能係調轉咗個次序嘅時候咧，咁你其實你都唔會影響個 robot。但係如果你用 index 咧就有可能啦，係咪 ？Insert 好，我哋如此類推，咁我如此類推咧，我就拉第二個落嚟啦，揀翻同一個 Windows， 今次 capture 第二個格仔啦，同樣地 text box last name set text， set text 係啦，跟住今次咧我哋要揀嘅咧就係 last name 呢個 column 啦。好，如此類推 ，OK。今次我揀嘅呢個 capture 第三個格仔 ，make sure 你見到個紅色框框先好撳落去噃。company name 係啦，我哋亦都 make sure 我自己嘅嘢係揀啱先嘅，否則咧一陣錯咗咧就真係唔知發生咩事啦。去翻個 Excel 度 company name 係啦 ，company name 係啦 ，save， 跟住然後再嚟多個，亦都係咁揀。email address
OK，setText，哎呀，呢個揀翻今次 email address 係咪 ？email address，email address 係啦 ，record 呢個 capture my number phone number，sorry，setText。我會眼尾睄一睄咧，佢啲 property 啱唔啱嘅，因為咧即係做機械人咧，雖然你而家教緊佢做嘢，你都 make sure 自己唔好錯，係咪 ？phone number，OK，跟住然後同一樣，今次咧就係最後一個啦 ，country 啦，係咪邊個 country 啦？咁呢度又係 setText 啦。今次咧，我 copy 咗呢個過嚟先 country code，OK， 刪翻佢，sorry，country code，OK， 好啦，咁而家呢個機械人咧，佢就會咧自動幫你每一次咧喺度填嗰啲格仔，最後仲有一個動作未做嘅喎，就係撳掣啦，係咪？就係撳呢個掣啦，撳掣。你見到今次咧，當我咧嗰個 recorder 選擇咗個 button 嘅時候咧，今次嘅 property 係一個 button 嚟啊，而 property 嘅 button 咧我就可以 click 啦，係咪 save？OK， 而家我哋做咗呢個機械人嘅一部分，就係我哋打開個 web page， 打開個 Excel file， 逐次撳落去。不如我哋睇一睇個效果先。我刪咗呢啲嘢先。咦，我有嗰個嘢咩？咁啊 not save 啦。OK。好 ，run 一次俾大家睇一睇，咁你就知道咧，機械人點樣可以幫你咧去做一啲咁樣嘅 automation 啦。好，記唔記得而家我用緊 Excel Basic， 所以佢 complete 嗰度咧好快，做得好快，係咪？我哋都睇佢唔到。呢個咧就係機械人做快嘅嘢啦。咁而家我哋其實咧做完啦喎。咁我哋會問啦，咦？我每撳完一下 register， 我就要喺頭先嗰個 file 度咧，最後嗰個 column 咧 G 呢度咧，我要update 翻佢，係咪？好啦，咁我哋就可以咧，我呢啲刪咗佢先。咁我哋就可以咧用一個咧叫做咧update 嘅方法啦，等我喺度，但係呢個咧我會幫佢擺入去嘅 ，OK， 因為咧我哋要 make sure 咧我哋而家所有嘢咧都喺個 loop 裏邊，否則咧你就做唔到啦。好 ，update 係咩啊 ？update 係啦，我要將個 value set 落去個 cell 度，咁我哋就用一個 set cell 啦。set cell 對應嘅都係 section name 啦，嚇就係頭先我哋 open 咗個 file 嘅時候啦。好啦，咁啊跟住呢度咧有個 specific cell 咯，我哋知道咧呢個係一定係 G 嗰個 column 嘅，但係 G 1 2 3 4 5由第二行開始讀噶嘛，2 3 4 5 6，我點樣去 set 到佢咧？咁我有個 trick 俾大家嘅，我通常都會做呢個咁樣嘅動作嘅，就係咧我會 define 一個 number 嘅 variable， 譬如話呢度我揀咗 number 先，係啦。咁通常咧我會 sorry 好難打，我通常叫做 counter 嘅 number 2 default value。點解咧？我講俾大家聽 ，OK， 我 create 咗先。我而家 create 緊一個應該話我或者叫做 row 可能會 row，OK。我而家用緊一個 variable， 佢嘅 default value 咧就係第2。其實我就意味緊咧，我當呢個 loop 行第一次嘅時候咧，我就會喺呢個 address 喺第2行，再行多一次嘅時候咧，我就喺第3行。咁所以我要做一樣嘢咧，我由第2行開始啦，佢已經有個2嘅 value 喺度，我 define 咗一個 number 嘅 variable， 我就每行一次，我就 increment 一次 ，OK， 每行一次咧，我就將自己嘅 value 加1，好啦。咁呢度就好容易啦。我 G 咩咧 ？G 就係
我點解會撳個$sign咧？大家睇翻我其他嘅咩啦，跟住然後 to string， 咁啊 value 我 set 啲咩？譬如話complete 啦，好冇 complete， 好啦，大家明唔明咧？而家我去做緊啲咩嘢咧？我而家做緊嘅咧就係將逐步嚟啊！呢個 delete 咗佢先，係啦，呢個我哋冇嘢喺裏邊嘅。我哋而家咧第一個步驟咧就係 open 個 Excel 同埋 open 個 website 啦，然後利用個 loop 將個 Excel 裏邊嘅每一行攞出嚟，擺喺一個叫做 record 嘅 variable 裏邊。跟住我哋利用 recorder capture 喺個 web page 上邊嘅每一格 set 一個 value 入去，個 value 咧就係個 recorder 對應呢個 text box 嘅嗰個 value，OK 嗰個 label。最後我哋利用個 recorder 去撳個掣啦。與此同時，或者我呢度掹咗佢出嚟先，因為方便大家睇啊。係啦，與此同時咧，我就 update 呢個Excel file 嗰個 status 嗰個column。然後我每一次行，我就將自己呢個行數加1。最後當然我哋要 save 同埋 close 嘅。點解我哋要 save 同 close 咧？因為咧而家咧佢行嘅時候 Excel 係冇打開到嘅，所以咧我哋做完咧你都冇辦法睇到個效果。所以我首先 save 個 workbook 啦。你 save 個 workbook 咧根本唔需要做嘢，佢係對應你個 section 咧。咁啊視乎你 close 唔 close 啦。通常我都 close 嘅，即係 as 一個 best practice。刪咗佢，好 Excel 刪咗佢，好啦。而家假設我哋又會行咯，睇下有咩事發生。咁個 robot 行嘅時候就喺右下角啦，你會見到而家行緊第幾個 line 啦。我而家行緊第6個 line， 第7個 line 係嘛？其實係好快嘅，因為你見到咧嗰啲 record 咧好似填晒咁，但係其實佢已經填晒。與此同時行完添啦，你去翻個 robot 度已經 successfully run 啦。咁我哋去翻睇翻呢個 file 嚇，佢係咪真係 update 咗？係啦，每一格已經 complete 咗啦。OK， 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簡單，亦都好實用嘅一個利用 Excel Basic 做一個 automation。OK， 咁我希望大家幫到大家。拜拜。